度個鬼唔夠過啊嘛，我覺得喺我電影生涯裏邊，我未試過撞過一個咁嘅劇本。我覺得最大反而係思想上，可能係意識嘅形態上，佢好似一個冇犯法但係坐緊監嘅人。點解搞成咁樣？點解搞成咁樣啊？50歲前咧，我都係用一個細路仔嘅心態去，即係我覺得我有數，已經幾有型啦，係嘛？完全冇諗過話時間已經過去咗嗰樣嘢，同埋一個好 sharp 嘅50歲之後，覺得自己喺體能啊、喺思想上高啊，各樣嘢都會變老啊。而再發覺一樣嘢就係話喺大人嘅世界裏邊，原來有好多細路仔係唔明嘅。因為導演將嗰個階段分得好清楚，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4日裏邊經歷咗佢一生人嘅經驗。咁究竟人對事情嘅睇法嘅改變係需要長時間嘅改變啦，抑或會係突然間咧？冇一個人會知道。咁我就會採取咗喺突然間改變。其實呢個戲係講緊時間，我哋唔知邊一日會結束我哋呢個生命。咁所以應該我哋係將每一秒鐘都發揮到佢最有效率咁樣。因為佢每一次化一個妝，特技化妝開始變老嘅時候就係需要5個半鐘。咁如果我哋7點通過嘅話，佢1點半你起身化妝。我覺得皮肉上高嘅痛苦，我已經完全唔能夠影響咗我自己嘅心情。即係演戲已經本身係有一定嘅難度啦，你仲要有咁多即係其他嘅障礙啦。咁但係佢係完全做到係哇，真係好佩服，好佩服。In the process of making a makeup, you take a life cast of an actor. In this case here, this is a duplicate of Andy's face with the makeup, the 70, 80-year-old makeup glued on it. Gelatin is a very easy material to use for the most part. It's translucent. That's the main reason why. It moves nice with the skin, especially if you don't build up too thick of a prosthetic or too thick of an illusion. The most versatile material to duplicate, to cast, and you can cast one up maybe 2 hours even before you need to use the piece. So it's very practical. 因為佢要戴啲隱形眼鏡，咁等個眼好似老人家蒙啲咁樣啦。咁所以佢一路係飆眼水咯，即係每一個鏡頭佢就要攞面字啊，即係索眼淚啊、索鼻水啊咁樣。咁大家都好擔心佢嘅精神啊，佢皮膚又敏感啊，又開始又起冷啊，佢又拗唔到嘅，係一片嚟嘅。Gelatin, the material that we're using on his face, is an organic material. It's primarily gelatin as a powder. And these elements we add in there, including zinc oxide, they also keep it from melting. If you didn't have a good ratio of these mixers, the humidity in the air, heat in the air is going to make it melt. Your own body temperature will make it melt. So we personally did a ton of experimenting on this to figure out the best way of making sure this material was stable for Andy to act with it without melting. 我覺得佢唔似劉德華咯，我覺得佢似第二個公公揾個阿公嚟，係咯。係啊，我都唔知嗰個原來係佢嚟，但係好特別咧。嚇，化到都好似個樣都唔似咁啊！好彩最尾都睇穿佢。The big differences between the 50 and 80 would be the time involved in sculpting. There's more clay on Andy's face, we'll call it. There's more glue, there's more prosthetics on his face for 80. We're covering more surface area. But when we apply it, we're almost taking the same amount of time because the 50 still has to have a blend between Andy's real skin and the prosthetic. Sometimes it's easier to paint a whole piece that's covering all his real skin as opposed to having to merge the two. In these types of makeups, it's intensive all the way through, and we're so exhausted when it comes time to clean it off, as is the actor, and make sure he's fine and gone. And then it's just us and cleaning up our mess and putting it together quickly. And again, still rush and get out for transportation, and everyone else wants to shut down and go home. 佢好孤獨嘅，其實佢每次化完妝佢就好孤獨坐喺度，因為冇人會真真正正了解到
佢化咗呢個妝係點樣，咩感受？大家可以想像，只係想像啫。好熱嘅，你黐晒啲嘢喺塊面度，同埋手腳全部化晒嗰啲老人斑，真係犧牲好大咯。即係你話專業精神呢樣嘢咧，就冇話講噶啦，真係唔使講嘅，真係。唔使講啦，唔使講啦。有時我睇到個妝，我又諗下，如果我哋將來年紀大咗，好似佢咁嘅樣，而又可以保留呢份童真，因為佢嘅角色本身係一個小孩子啊嘛，咁我覺得係我會幾羨慕呢個角色咯。當我第一眼見到佢行出嚟埋位嘅時候，見到佢，哇，真係好老喎，同埋佢又做晒老人家嘅動作啊，行動緩慢啊，手又震啊，咁啊好辛苦，大家都知，咁盡量就快啲能夠佢喺到現場拍佢，準備好打好晒光去揾佢，咁現場都揾唔到，咁大家又急佢去邊咧？咁原來佢就喺度玩我哋，佢企咗個製片隔離，企咗10分鐘，個製片居然唔知道隔離嗰就劉德華。1、2、3。特技化妝裏邊咧，幫助得我好大，因為嗰個象真性真係太高，有外表有劇本嘅內在，咁一個角色就係咁樣可以創造出嚟。如果你唔可以原諒一件事或者一個人嘅時候，你嘗試去忘記咗佢。點解咁講咧？亦都係呢部戲嘅主題。當你冇時間嘅時候，你要做就嚟唔切。我覺得陳德森導演咧就係最適合拍呢部戲嘅導演啦，因為佢真係好有耐性。我覺得我哋係陳德森嘅反射咯，基本上我喺機鋪嗰場睇佢揸吉他，佢教我，因為我就好少去機鋪，我見到佢嗰種陶醉，就好似一啲成年人咧，其實而家去機鋪咧打遊戲機係一種逃避，一種宣泄。記唔記得？只係2個 game， 咁咪叫童夢咯。我係一個好特別嘅演員，可能好多導演會覺得我好煩，因為每一個戲嘅要求我都唔一樣。咁我覺得呢個戲嘅要求最重要嘅，因為佢本身係一個童話故事嘅電影，童話故事更需要一啲合理嘅事情發生，因為佢係俾由4歲到80歲嘅人都可以明白，就更加需要係有道理。少年都分咗2個 step， 中年亦都分咗3個步驟，老年分咗4個步驟。佢其實得11歲，佢每日就大10歲、10幾歲，越嚟越快，越嚟越快，快到後邊甚至加速。首先你要感動觀眾拍部戲出嚟，要感動到自己先。同埋我都感染到劉德華。其實今次都幾離晒大譜嘅，因為咁我細個就睇住呢啲，哇，黃日華即係做大俠啊，劉德華又做即係男主角啊咁樣，咁即係而家咦竟然同佢哋即係一齊演戲不得止喎，仲要做阿黃日華嘅老婆啊，同埋即係做劉德華個阿媽啦，咁所以即係呢部戲唔可以唔接，因為太好玩呢個即係組合。你見到黃日華個樣，你就覺得你係咪真係咁煩啊？即係你感覺佢個樣咧，作住2個煩惱喺度，佢好似好大壓力，好多煩惱咁。你見到佢個樣，你就覺得咁我覺得我呢個角色非常之好。佢已經係電影界嘅天王巨星啦，影帝啊，拍攝嘅時候大家一齊合作，好大壓力㗎。當鏡頭係拍緊我嗰陣時，咁華哥就會重新做一次，咁重新做一次當中，佢都會做埋佢要喊啦，或者情緒好激動啊，所以係令到比較易去投入咯。我同林家棟同埋黃日華有一場戲，佢哋2個表達嘅就係現今男人嘅生活。3個男人咁喺度傾偈啦，其實2個男人1個小朋友啫。嗰時劉德華變大咗啦嘛。3個唔同嘅性格、唔同嘅定位嘅男人喺埋一齊，睇嘢各有唔同嘅方向。呢個遊戲機中心係一啲玩具嚟嘅，但係喺香港或者喺其他地方係18歲以下唔能夠自己入去，一定要父母陪同嘅。咁所以一啲玩具
但係細路仔又唔可以去玩嘅，即係話佢係一啲大人嘅玩具，大人玩具嘅地方，所以我就選擇咗呢一個遊戲機鋪，表達一個大人好想翻去自己嘅童年世界裏面。男人長大咗之後，可能佢對屋企啊嗰種感情啊，同埋另一個男人佢對佢女朋友嘅關係啊，即係講出男人之苦，呢啲咪人生感嘆號咯，幾真實嘅。因為入邊有一句說話係非常之好嘅，面唔面對現實呢個 passion， 有冇人真係明白我哋嘅處境係另外一個 passion？ 透過呢場戲，俾細路仔知道其實大人嘅空間係點樣。我覺得嗰場戲可能係男人嘅人生裏邊嘅一個重要嘅時候。就好似我小朋友睇嗰時一樣，其實呢套戲好大程度上，我諗相信好多人都會有共鳴。咁係幾微妙嘅，咁亦都係挑戰嘅一樣嘢。佢導演係好，對佢演員好。佢都話佢以前未試過拍呢種戲啊，咁啊喺處理方面啊，都有好多壓力啊、困難之處啊。明日最好啦，大家嚇，攰㗎啦，執你翻屋企啦，知唔知啊？當我係一個小朋友嗰陣時，咁最大嘅夢想真係希望快啲長大咯。但係發覺長大之後，你喺呢個社會生活啊、賺錢啊，或者點樣，最大嘅夢想就係希望翻去小朋友嗰啲時期，咁做一個天真細蚊仔咁。因為好簡單，就係話小朋友睇成年人係一個 way， 係嘛？但係成年人有時睇小朋友，你唔好理咁多啦，又係一個 way。其實係大家需要，當然唔係嚴重到話我慢慢同你解話，慢慢同你去溝通，其實唔需要。咁其實好多嘢佢唔明白，咁變咗就好多時我哋睇到而家嘅所謂家庭倫理啊，啲悲劇啊，都係因為大家唔明白，就會發生咗咯。而喺呢個劇本裏邊，就將個人生短短擺咗喺4日啊、5日裏邊。咁所以我成個戲裏邊，我就要求合理嗰樣嘢，唔好等下次咯，今次做好佢。時間對每個人好重要，睇完之後亦都好開心。原來時間長短根本一啲都唔重要，最重要就係你點樣去控制，點樣去利用呢段時間。小树苗吃了我的催生药，1天之內就可以長成大樹。我終於做到大人啦！才3天，比我想象的老得快。哥哥，哥哥。男子漢大丈夫就得對未來有夢想。我嚟加出口啊！小樹苗吃了我的催生藥，1天之內就可以長成大樹。終於做到大人啦！只要你肯努力嘅，理想一定達到噶。才3天，比我想象的老得快。哥哥，哥哥，哥哥。我係康仔。我好細個咧就好憎我老豆噶啦，因為佢害死咗我親生阿媽之後，竟然仲帶我一個唔屬於我嘅屋企，對住一隻狐狸精，所以我決定咗要做大人，然後離開呢一間屋企，幾難噶。不過我真係有機會喎。我大咗之後開唔開心啊？你估下啦。我係康仔。我好細個咧就好憎我老豆噶啦，因為佢害死咗我親生阿媽之後，竟然仲帶我一個唔屬於我嘅屋企，對住一隻狐狸精，所以我決定咗要做大人，然後離開呢一間屋企，幾難噶。不過我真係有機會喎。我大咗之後開唔開心啊？你估下啦。
方仔成日以為係我害死佢阿媽，淨係離家出走。咁多年都冇高過，唔係以為我哋認唔到你啊嘛？買小樹苗吃了我的催生藥，1天之內就可以長成大樹。我唔係你媽咪啊嘛，係我媽嚟噶。我終於做到大人啦！只要你肯努力，你嘅理想一定達到噶。你係邊位？我係張永紅嘅大佬。我冇啊！做咩事啲須長咗㗎？啲須長啲，睇落個人又大啲 ，Miss Lee 係中意多啲。有時咧，我真係唔知你啲大人點諗，咁中意玩啲咁嘅遊戲。第三者咧，有個好鬼難聽嘅名，李晶啊。放低啊！似我仔咁啦，只係睇到呢一面，就睇唔到呢一面。你結婚未啊？你結婚唔明噶咯？不如我幫你啊！我試下中意你啊！好啊！我今朝起身都老咗好多，仲有白頭髮添噃。才3天，比我想象的老得快。藥